高層東南坐向，景觀咧真係冇遮冇擋，有山景、海景、田園風乜都有。咁現時咧，我哋企嘅係一個即係高層嘅呢一個視覺感啦。然之後咧，東南坐向嘅，望翻我哋呢一邊咧，真係視覺超靚啊！咁現時咧係冇開任何燈嘅，因為佢現時都冇住啦，所以咧佢個呢個電掣可能都有啲爭廢㗎啦。而家現時就冇開到電嘅嚇，都係原始嘅呢一個光線嘅嚇。咁現時呢邊咧正常係擺翻我哋嘅床有得，自己你擺翻梳化區，其實有兩個區位嚇都係可以去擺翻嘅，就任大家去選擇。因為其實水藍天單位有好多，但係咧望呢啲咁通透嘅呢啲山景同埋咧我哋海景嘅單位，真係少之又少㗎啦。Hello， 大家好，我係今期主持人歐雲啦。嗱，今日咧嚟到我哋21期啦，最旺嘅呢個街市呢度啦，銀富街市啦嚇。今日嚟講咧，要分享個單位，講真唔簡單嚇，要景有景嚇，要平又平喎。講真句嚇，今日我哋嘅主角喺呢邊度啊？嗱，俾大家望翻一期啦，水藍天啦嚇。近期咧真係有冇睇單間嘅嚇？單間嘅講朋友就有福啦。今日呢個單位咧，僅需要16萬可以買到一套咧。我同大家講翻嚇，高層東南坐向，景觀咧真係冇遮冇擋，有山景、海景、田園風乜都有嚇。然之後咧，只需要16萬嚇就可以攞低㗎啦。咁之前咧，我記得咧有一套咧係18萬5嘅，同樣大約係同樣，但唔係同一個房號啦。係好似係3單元定係幾多嘅？總之有一套18萬5出嚟都係賣咗嘅，但係咧佢裏面咧有些少嘅家私家電啦。咁現時佢呢度單位咧就吉屋嚇，要自己去添置翻。其實我計翻全屋如果買埋嘅話，加埋我哋嗰啲櫃啊、各方面性啊嗰啲家私家電全齊嘅話咧，2萬蚊其實都係夠足夠料可以住翻嚟嘅啦嚇。所以講嚇呢個單位好筍好靚嚇。睇到就唔好行開啦，一路睇翻去嚇。嗱，咁同大家講翻我哋呢一邊嘅呢個基本情況啦。咁我哋前方咧水藍天咧行路咧大門嗰度一落門嘅話咧，大家都知道啦。我前方呢個地方就係我哋銀富市場，步行僅需要5分鐘就可以到達嘅。咁我哋買餸啦、食飯全部呢度咧都係可以搞掂晒嚇，非常之方便嘅。搭車又無憂嘅喎，搭車咧咁喺我哋水藍天咧，真係出門大門咧往右手邊行，去到我哋嘅鑽石海斜對面嗰度啦嚇，大約都係5到10分鐘以內啦嚇，可以去到我哋一期嘅交通中心嚇。仲有咧，我哋水藍天大家都知道啦，近翻邊度啊？我哋嘅鳳凰酒店啊，就我哋嘅沙灘位嚇，同樣嚇都係5到10分鐘，全部可以步行到達嘅呢個地方嚇。所以講咧，佢嘅交通啦、遊玩啦，同埋咧我哋嘅呢一個衣食住行，全部都方便嚇。16萬嘅單間，我哋望海景嘅，嚟上去望望先啦。OK， 嗱，而家上到嚟我哋單位露台呢邊啦，嗱10零萬嘅房會唔會好差咧？嗱，我哋望翻嚇，咁現時咧我哋企嘅係一個即係高層嘅呢一個視覺感啦。然之後咧東南坐向嘅，望翻我哋呢一邊咧真係視覺超靚嚇。嗱，咁我哋呢一邊咧係有啲海景嘅嚇，你都冇諗到啊，16萬嘅單位啊有海景。咁慢慢再轉翻嚟咧，咁我哋樓下本身咧開頭講開啦，我哋嘅呢一邊咧銀富市場嚇，就喺我哋呢一邊啦嚇。呢個咧都係我哋十里銀灘最大嘅肉菜市場啦嚇。落樓就係我哋嘅街市嚇，即係買餸啊，買乜嘢都係冇問題嘅。嗱，咁再慢慢轉過嚟咧，就係我哋呢邊山景啦。咁左手邊呢邊咧就係即係本地居民嘅呢個村屋啦。嗱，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嚟講咧就係海逸灣啦嚇。咁其實我哋係1期同3期之間嘅交匯處，就係銀富市場呢一度啦嚇。所以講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嗱，大家睇完咗景觀，覺得 O 唔 OK？東南坐向嘅喎嚇，望山望海啊，冇遮冇擋，幾舒適幾通透。OK， 嗱，咁我哋睇完咗景觀，我哋望翻我哋嘅露台先嚇。露台咧，嗱，大家就比較即係點樣咧，就比較中意呢個露台。嗱，隔離嗰啲露台咧就一個半圓弧形嘅，實用空間可能就冇咁大，或者我哋呢一個啦，俾大家望翻。咁呢一伙嚟講咧，佢係半圓弧形嘅，咁佢嘅景觀同埋光線咧，其實有埲牆擋住。咁呢個單位咧，好處就係我哋呢邊擋唔緊要，因為咧我哋光線太陽係咁行向嘅嚇，所以咧我哋呢一邊通風採光係比較靚仔嘅。咁呢一度咧後期咧可以整翻我哋嘅洗衣台嚇擺喺度都冇問題嘅。嗱，咁我哋講翻我哋露台嘅呢一邊啦。咁我哋 size 咧，佢同裡面嘅客廳咧係一個
同等寬嘅3.8米左右嘅呢一個開架都係算幾大嘅包括咧我哋嘅呢一個空間啦，咁坐向咁行過去咧都係有1.5米左右即係你擺張凳完全都冇問題嘅，喺度咧燒烤各方面都得嘅。嗱，咁我哋出面睇晒我哋腿內面啦入面呢度咧就全即係吉屋嚟嘅，業主之前咧都係有住過嘅，現時咧所有嘢都搬走晒啦。咁呢個單位嚟講咧，真係你俾我真係打翻個分10分滿分嚟講咧，可能咧都有個8分左右嘅。其實望過去咧都係幾 OK 嘅，就睇你對翻後期嘅需求啦咁大家都知道啦，我哋呢個水藍天咧，呢啲單間咧全部都係公寓性質嘅呢一個住宅嘅民水民電唔同嘅話咧，就係我哋呢一邊咧就係通唔到燃氣嘅，只可以用翻電磁爐都係70年嘅呢個產權嚟嘅所以大家咧就放心就 OK 啦，唔係40年嘅呢個產權。咁我哋呢一層俾大家出嚟望翻啦咁佢一層過去咧係好多火嘅有幾十火，因為咧佢有1單元、3單元、4單元，全部係連埋一齊嘅。咁呢一邊嚟講會相對熱鬧少少啦所以咧就同大家講翻清楚。嚟我哋望翻入門嘅呢個右手邊咧，就我哋嘅廚房一字開嘅，大家見到咁呢一個咧之前都有住過嘅痕跡咁現時咧係冇開任何燈嘅，因為佢現時都冇住啦，所以咧佢個呢個電掣可能都有啲爭廢嘅啦，而家現時就冇開到電嘅都係原始嘅呢一個光線嘅咁佢呢一邊咧真係後期嚟講要搞搞衞生，因為咧佢呢一邊嘅痕跡油質都係有翻嘅都係比較真係污糟少少嘅叫翻個靚姐姐靚哥哥去搞搞佢。嗱，咁下面呢個擺咩咧？咁正常咧我哋擺洗衣機係洗衣機，或者咧我哋可以話擺雪櫃都得嘅，咁就睇你露台嗰度咧要唔要擺翻個洗衣機啦，就睇需求去整翻嘅。嗱，咁我哋對翻嚟咧就係除廁所位廁所空間就好大嘅廁所可能有啲啲暗啦。嗱，我哋左手邊呢度咧喺個有個馬桶位嘅，同埋咧有我哋儲水式嘅熱水器咁佢呢個小缺點咧就冇翻明窗嘅要同大家去講翻，但係咧佢呢一邊咧又有配翻排氣扇係咪啊？我睇下先有排氣扇，有排氣扇好似又冇翻喎，喺呢度配翻呢度嚟咗，嗰邊又冇嘅。嗱，中間有死掃盤，隔離咧就我哋淋浴區啦。咁佢呢一個咧就貼咗膜嘅隱私性會好啲咁佢呢一邊咧都係有翻嘅，成個空間咁其實係夠翻啦呢邊咁就要可能搞搞衞生就 OK 啦咁講真，呢個單位其實主打咧就唔係我哋嘅呢一個戶型格局，因為戶型格局所有單間都差唔多嘅，就睇戶型嘅啫因為咧我哋零幾戶型嘅面積有少少差，呢個單位咧就係60個方嘅咁都係全部呢啲大單間嘅形式。咁現時呢邊咧正常係擺翻我哋嘅床有得，自己你擺翻梳化區，其實有2個區位都係可以去擺翻嘅，就任大家去選擇。因為咧佢呢一邊我哋呢一閘佢都留咗我哋嘅呢一個插掣啦，同埋我哋電視線啦。嗱，呢邊網線全部都有留翻嘅所以講兩邊做廳就睇大家嘅需求。咁牆面俾大家望翻先啦，牆面嘅話咧就都係算 OK， 但係你都有啲裂痕，有啲揩花嘅咁呢一個咧就睇大家啦。咁如果大家真係唔中意呢啲原來嘅漆嘅話咧，想油翻浸其他顏色嘅，或者想整翻藝術漆嘅自己鏟咗佢重新油翻佢幾千蚊到1萬蚊不等，就睇你用咩用材用料。咁如果大家即係覺得OK 嘅，就意思要求冇咁高嘅，其實按照現時嚟講咧，我覺得都係可以直接住翻去就睇需求去整翻配翻我哋嘅家私家電。咁依家嚟講咧呢邊配翻家私家電要幾錢咧？如果記歐文仔嘅呢一個計數啦，嗱，一台冷氣、床、茶几、電視櫃呢啲冚唪唥，包括埋訂櫃，2萬蚊左右就可以住翻呢度，全部都係比較新嘅喎。嗱，我哋出翻嚟同大家講翻所以講咧都係比較抵嘅呢個單位啦咁最主要其實咧我哋唔好話睇內面，其實最終我哋睇翻呢個景觀，再次俾大家望翻。哇！真係好似幅畫咁，山景其實水藍天單位有好多，但係咧望呢啲咁通透嘅呢啲山景同埋咧我哋海景嘅單位，真係少之又少噶啦。最主要佢有銀碼又平，朝向又好所以講咧真係點去講翻？你話佢真係要話佢好大嘅缺點
都唔即係可以話冚得過噶啦。佢優點嚟講係比較多嘅嚇，所以講就睇大家有冇接受得到我哋一期嘅呢一個水藍天嘅呢個單位嘅坐向啦。OK 嗱，今期嚟講咧就分享我哋水藍天大致到呢度啦嚇。業主現時售價咧16萬開頭講開嘅嚇，所以講如果有中意嘅話咧，即時 call 歐文仔啦。嗱，咁我哋下期再見啦喎，拜拜！訂閱歐文仔買樓唔輸底，陸續分享更多筍盤靚嘢俾到大家，多謝大家收睇。